喂，B 姐，幫你嚟睇盤啊！華潤小徑灣呢個沙灘，你話一啲高樓就係呢啲啊，呢度叫觀海軒啊！喂，啱晒你哋住。原來呢度咧喺呢度後邊啊，哇！嗰條街啊好多嘢食啊，好旺㗎都。呢度啊觀海軒啊，一定好過你維港灣咯。呢度叫做華潤小徑灣啊嘛，觀海軒嚇，呢啲唔啱你哋咯。都係咁樣啊，一線海景，但係我同佢講價錢一定唔平咯。咁啊同維港灣差唔多咯。咁啊我就買唔起㗎啦，好坦白。你哋中意呢啲 O K 喎，呢度嗰度環美達酒店啦，最遠橙色嗰度嚇。你話嗰啲高樓啊嘛，前面嗰啲別墅群咯，呢啲好多好似嗰啲俾人已經租咗做嗰啲，即係咁啲民宿啊，咁啊酒店包嗰啲嚟嘅，唔係應該好少係自己買嘅，通常都係啊呢度啊，喺呢度後邊咧，成條街一路兜佢都係嗰啲嘢食啊，啲鋪頭啲嚟㗎，喺呢度後邊嘅 OK 嘅。下次有機會你過嚟睇，不過呢度太遠，你哋冇行過嚟。下次有機會過嚟睇啊！一線海景同維港灣，直頭唔使隔馬路添啊！維港灣都隔條馬路，有得諗有得諗。